我係趙樂啊，好耐冇見啊。咁咧，因為有見咧，我最近呢幾個月咧就開始睇呢個學 Marx 嘅關係啦。咁我就非常喜歡失望星男呢個角色啦，就好中我啦。咁所以而家咧又近就嚟 HIF 篇啦，即係佢五月頭定唔知啦，總之5月就會開放呢個冬嘅 HIF 篇啦。咁我有呢啲少少嘅個人預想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不過你都可以當傾下閒偈咁樣嘅，即係冇啲好深入嘅分析嘅，就純粹想同大家吹下水咁樣啦。咁就睇下呢個冬嘅 HIF 篇啊，阿星男佢有啲咩搞作啊？咁我哋咧就今日咧會主要有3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咁當然就係要俾啲可能唔係咁熟星男嘅人就簡單概括下而家星男佢各個世界線嘅情況係點樣啦。咁跟住然後就係自己一啲少少嘅預想啦，即係想佢 HIF 篇有啲咩表現啊，或者想呈現到啲乜嘢俾我哋啲受眾去睇啦。咁同埋就 HIF 之後，咁究竟星男，因為佢3年級，即係佢之後都會畢業啦，即係3月就會畢業啦。咁就究竟星男佢係會係一個咩狀況咧？究竟佢係會繼續留喺呢個初星學員啦，定係會去事務所啊，去100鋪嗰啲啊？咁都同大家即係吹下水講下啦。講解翻而家星男世界線係發生緊咩事啦。咁佢已經係將呢個 Prima Stella 嘅稱號已經係直接代成咗係 Top Idol 嘅一個稱號啦。咁佢都有講過話，今次嘅 HIF 大會變成一個 Top Idol 嘅大會咧，佢呢個願望已經係實現咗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關鍵星男同其他世界線嘅一個差別，因為咧其他世界線其實星男都只係將自己定咗一個 top idol 啫，就做冇將 Prima Stella 或者佢直頭將 HIF 呢樣嘢係直頭變咗一個揀 top idol 一個舞台，而呢個咧係一個好決定性嘅差別嚟嘅。咁所以咧陣間我都會簡單講下星男世界線同其他世界線嗰個差別喺邊度啦。咁而呢個要觸發呢一樣嘢嘅條件咧，咁就首先第一個就係要令星男明白到啊，佢唔係最勁嗰個啊。咁佢呢度個 comment 都有講話，今次大會出嚟嘅 idol 啊，全部都好犀利啊！我唔係最特別嗰個嚟嘅，即係好似例如佢 produce 緊嘅 Ume 啊、Codone 啊、China 又好啊，或者一直視佢為佢人生中最重要嘅競爭對手嘅Tsubame又好啊。咁Tsubame佢嗰個不斷挑戰自己嗰個姿態或者佢嗰種能力，其實星男都有講過話，其實Tsubame你已經好犀利嘅咋，或者佢嗰個即係星男同Tsubame佢嗰個有個 comment 咧，就係有講過話，其實Tsubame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翅膀啦，咁就唔使一直再跟隨住我噶啦咁樣。咁甚至乎去到最後喚醒翻星男咩最初心嗰啲嘅，咁就係阿 Saki 啦，因為佢見到 Saki 即使佢能力可能係唔係最頂級啊，或者唔係最好都好，但佢都不斷去挑戰呢個障礙，咁就同佢以前嘅自己就好有重疊啦，即係好似佢以前細個啲 lesson 啊練到好辛苦啊，但為咗回應大家嘅期待啊嗰啲嘢咩都好啦，咁就去不斷挑戰自己啊，就逐漸成為一個好犀利嘅偶像啦。咁而第3點咧，我覺得係最重要嘅一點，咁就係要令到星男佢自己嗰個夢想或者理想係一個正面嘅回饋。咩正面嘅回饋？咁就因為佢咧一直都好懼怕嗰啲學生又好啊，或者嗰啲佢嘅對象又好啊，佢都好懼怕自己即係回應唔到佢哋嘅期待，因為自己能力唔係最好嗰個啊。而去做 Prima Stella 佢都有講過話，原來要回應人哋嘅期待係比做 Prima Stella 係更加之困難嘅呢一樣嘢啦。咁所以佢
一直都好想揾一個後繼嘅人去取代佢，而點解要取代佢嘅原因就係佢覺得自己唔係最好嗰個啦嚇，佢覺得自己唔係最好嗰個啦嚇，但其實個個都睇佢透啦，個個都以佢為一個理想嘅對象啦。咁呢個係 Step Two 入邊嘅劇情嚟嘅。咁 Coton 都有講話招咗聲啦，到我哋我家嘅列班都 idol 話嗱啲 mas 咁啊，真係其實佢冇星男，佢冇在意到佢後面嘅人點樣睇佢，或者佢冇呢個餘地，或者佢呢個能力去令到自己去望翻，其實後面嘅人係跟隨住佢啊，而其實大家都係見住佢個身影啊，所以先去做 idol 啊，或者可以令到自己不斷去進步啊。咁佢都有講過，由佢即係識 idol 嘅第一日起，咁就已經係將星男令做呢個理想嘅對象。咁樣嗰一刻就星男就喊到 free 啦嚇，free 啦嚇，即係喺 NIA 開始嗰陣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決定性嘅一樣嘢，就係令到星男明白到原來佢一直做緊嘅嘢，原來係有一個回報啊，回報又好啊，或者好似我個 mon 咁樣寫開花又好啊，即係開花結果啊。咁你一直默默耕耘，咁你唔係一個，即係你唔係喺度無謂咁樣投資一啲死物啊，即係可能你好努力，但係你做嘅嘢冇回報，咁個個人都。唉，即係你努力咗咁耐，但你又好似得唔到啲嘢咁樣，咁就點都有啲垂頭喪氣嘅咁。即係明白星男呢一邊，即係你其實你可以望翻後面嗰啲人嘅喎，即係你可以望翻 Coton 啊，跟住又望翻 Saki 啊，甚至係 China 都好，其實個個都係因為你而去做 idol 啊，就要令星男明白翻呢一點，即係佢喺呢個追隨嘅目標入邊，唔係淨係得佢自己一個去，你哋話咩 FF 又好啊，即係佢成日亂諗啊，即係唔當佢係一個通靈嘅對象又好啊嗰啲嘢咯，即係就要令佢知道其實係有一個回報嘅，有一個結果係可以得到翻嚟嘅。Stephy 星男佢完咗成個 HIF 之後，咁就同 Coton 嘅一啲 comment 啦，咁我覺得呢一段都係好關鍵嘅，即係成日都大家講 IMAX 乜鬼嘢 top idol，top idol 已經 top idol 係咩一回事啊？我覺得喺呢段 comment 咧就好反映翻嘅，因為嗱佢呢度首先左邊嗰度啦，咁嗰個故事劇情就係Coton 咧，即係佢明明佢今日嘅表現好好啦，但星男問佢你係咪有啲好後悔啊，或者好缺一絲嘅嘢？咁佢話梗係有啦，因為我其實都當星男，即係大家都當大家係佢自己心目中嘅 star 呢一樣嘢嘛，即係都當大家係自己心目中嗰種星啊，知道住自己嘅道路啊，知道住自己嗰個前進嘅目標又好啊，但係好多咧佢喺今次 HIF 就覺得自己嘅能力就未做到啦，即係唔係十王星男唯一一個拉拔劣啦，唔係佢最特別嘅拉拔劣啦。因為佢有講過，如果星男如果佢做唔到咧，咁就有字花咩啦。如果字花咩做唔到咧，咁就 Saki 啦。但即係冇佢插手嘅餘地啦嚇。所以咧，佢先至話我一開頭都冇諗過即係勝負呢樣嘢啊，即係覺得我揾到錢啊，或者可以聚集到 fans 嘅心情啊，就覺得已經足夠，但就係因為星男你係特別嘅，所以就覺得佢好後悔啦，即係就覺得想成為大家嘅目標啊，想喺呢一樣嘢去繼續去進發啊，就成為佢一個真真正正可以配得上十環星男嘅一個對手啦嚇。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呢一段即係喺一個演出入邊去。望住一個人而令到自己有一個目標喺舞台入邊不斷擴大自己嘅夢想，所以呢一段 comment 就好似令到 Coton 又再一次煥然一新嘅感覺啊！即係佢今日 HIF 嘅自己，可能同佢聽日係已經完全兩回事啦。即係可能之前或者可能今日 HIF 之前，佢都只係想盡全力完成一個表演，佢已經好足夠。但係而家佢唔係啦，佢真係要係同星男去做一個並肩嘅存在啊，或者成為一個真正係可以令到佢睇得上眼嘅對手啊！
或者可以成為十王星男嘅大家互相憧憬嘅目標都好啊，嗰啲嘢就令到佢嗰個做 idol 嗰樣嘢嗰個憧憬啊，又越嚟越多啊。所以咧，我自己都 kept 咗個自分 restart 呢一樣嘢啦，因為我覺得自分 restart 佢最尾呢一段咧，真係好反映到 top idol 呢件事嘅，就係私自分我いつでも見せながら成長していくよ。まだまだ飛びれると信じて、今日も頑張れるendless ドラ確信先嘅。之後咧就係話相信自己係會繼續成長落去啊，一直望住嶄新嘅自己啊，然後自己仲有一啲隱藏住嘅嘢係仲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就要一直咁樣努力落去啊，嗰個無盡嘅向上心啊，就係要令到自己係喺 top idol 嘅道路繼續前進呢樣嘢，所以我覺得都好反映到成個 IMAX 甚至初星學員大家互相競爭嗰樣嘢嗰樣嘢啦嚇，即係每一次嘅 step one、step two、step three 啊，都係一個嶄新嘅自己啊。完咗成個 SHIFE 咧，咁星男佢而家就有2個目標需要達成啦。咁首先左邊嗰個就話要成為世界一嘅 idol 啦。咁呢個嘢太漫長啦，亦都冇可能喺呢半年內發生到嘅。咁我哋唔好望住先，我哋望咗右邊嗰個先。右邊嗰個咧就係佢而家producer 話想即係將初星學員打造成為一個 top idol 嘅搖籃啊。咁所以咧而家星男咧就向住呢個目標去進發啦，咁佢都有講過，而家係佢一個全新嘅夢想啊，就想喺佢畢業之前就完成咗呢一個目標嘅。咁所以咧喺呢半年內入邊咧，星男做嘅嘢當然就係除咗佢自己要進步啦，咁當然要令到 HIF 呢個舞台嗰個規格係要更加之巨大又好啊，你話咩？面向世界又好啊，或者咁當然仲有佢自己初星學員入邊嘅 idol，當然自己都要調整到最好嘅狀態啦。咁呢啲嘢咧就係而家星男佢之後要面對嘅課題。而喺呢個有限嘅時間，即係呢半年入邊啊，咁我自己都對本家 top 呢句歌詞咧就好有即一開就直頭諗到呢句歌詞就係 永遠でないから限られて時間空間得寫，即係永恆唔係絕對嘅，咁所以咧就要喺呢個有限嘅時間入邊咧就要用盡全力，咁都好符合而家星男嘅狀態啦。佢緊喺度出盡奶力啦，而家真係我得翻半年時間啦，我要喺呢半年我要即係將初星學員打造成一個世界性嘅舞台啊！之後就好似佢左樣講成為世界嘅 idol 啊，咁而成為世界嘅 idol 咧，個 P 咧答案咧就係話唔使尋求呢樣嘢住嘅，因為咧最高嘅舞台咧就已經喺呢一度啦。咁所以咧，你只要咧達成4連霸咧，呢個就係你成為世界一 idol 嘅最近嘅一個道路啊！咁雖然我對呢一句好有怨言啦，咁不過我哋即管望下之後嘅發展會係點啦。咁起碼首先星男佢完成咗初星學員係可以引入到 top idol 呢一件事先啦嚇。如果唔係，就成句會冇辦法畫上等號啦。咁所以就睇下之後會點樣發生落去咯。其他角色嘅世界線係個星男入邊個發展係點啊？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最主要嘅都係星男喺其他嘅世界線咧都已經係成為咗 top idol 嘅啦。咁咧首先就係我哋睇 Cotone 入邊啦。咁 Cotone 嗰度咧佢就話乜嘢嘅？就係呢段係 Step 2入邊嘅劇情嚟嘅。咁就係話佢星男佢係 NIA 嗰陣時同 Cotone 一齊嘅，咁咧就見到阿月花佢嘅表現就唔及以前咁樣啦，咁所以咧星男又覺得而家嘅月花係同我係同等嘅 level 嘅，即係所以咧佢又覺得自己冇辦法成為 top idol 噶啦，咁所以咧佢就一直喺呢個初星學員就揾緊自己一個後繼嘅人啊。咁你要揾後繼嘅人，即係就代表自己德不配位啦嚇，就覺得而家自己如果唔係佢冇需要揾後繼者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呢樣嘢就睇到 Cotone 好唔順眼，就即刻鬧佢啊！鬧佢話你係我一直追隨自己嘅目標啊，你我嘅肝啊！又話一翻升呢一啲稱號就你自己搞掂佢啦。你話冇揾咩後繼者，我先唔係你嘅後繼者，我係要做你嘅 rival 啊，做你嘅對手啊。所以呢2個 point 就係想講話，首先要令星男明白到其實自己係仲有能力係可以做到 top idol 先，就唔好一嚟就否定咗自己嗰個能力嘅存在，而同埋要令佢知道
唔係個個人都真係想跟佢條道路嘅，大家佢自己做 idol 都有佢自己想達成嘅一啲嘢啊，即係冇話一定要趕到死㗎，我一定要跟星男你嗰個一番星嗰條道路，唔係咁嘅。咁大家追求 top idol 嗰個過程係大家都可以有唔同嘅，就唔一定係要跟死佢嗰個後繼者嗰個步伐。咁之後 Temari 嗰個世界線就好簡單嘅，其實係 Temari 同阿星男講話，佢一力所憧憬嘅 Prima Star 呢個稱號咧，終於係成為咗 Top Idol 呢一樣嘢啦。咁呢個就好直球啦，星男你都同佢講翻，就係喺嗰日聽到你嘅歌之後，即係我喺 HIF 嘅會場就好似啲陰影就好似即係自己迷失嘅自己就突然間豁然開朗啦，就令佢明白到自己一直以嚟都係一個挑戰者，就令到佢知道其實係有好多嘅存在係可以令到星男去啟發到佢又好啊，或者明白到佢其實能力又或者得嗰句嘢咯，能力唔係絕對性嘅嘢，或者佢自己都而家唔係一個最強嘅存在啦，喺數字入邊，所以咧先至可以激發到佢星男不斷去突破自己個障礙咯。咁 Hero 嘅世界線又直頭好隱喻咁樣講埋對星男嗰個突破自己嘅存在究竟係邊個啦？因為頭先嗰個 Temari 呢個直頭係講 Temari 啦，咁呢度就好隱喻嘅，就話有一個咩 Namaiki 嗰啲中文解咩啊？嗰啲傲慢啊、自大嘅後輩就做咗個範例俾佢睇，就話俾佢知呢啲障礙係可以一一咁樣打破嘅。咁呢個人大家唔使講就知係 Saki 啦。好似嗰陣時初升篇，大家都睇大家唔順眼咁樣嗰樣嘢，又或者係嗰個星男嗰個 Comic，即係佢揾嗰個組織新嘅學生會成員嗰度，佢都 Saki 同佢講過原來一番星只係咁嘅咋，咁都唔係好犀利啫。咁我就由咩本小姐話俾你知，究竟真正嘅 Top Idol 係應該要點樣做嘅？呢啲即係咩黑澤星男。所以呢一度亦都幫助翻星男佢點樣突破自己數值界限嗰樣事情啊，或者自己一直以來好害怕人哋嘅眼光呢一樣嘢，即係原來呢啲嘢連一個後輩都俾咗一個最好嘅範例俾佢嘅時候，咁自己身為前輩梗係唔可以咩啊丟臉啊！大家都要佢自己都要跟隨住呢個步伐去更加去挑戰呢啲嘅障礙啊，去突破自己嘅界限。而 Minami 同 Mao 嘅世界線其實就兩個好共通嘅，就係要令到佢哋兩個人係終於係肯面對翻星男佢嗰件事情，因為尤其是阿 Mao 嗰陣時，阿星男佢完咗上屆嘅 HIF 嗰陣時，星男係有好緊張嘅，佢有就係嗰度講翻就係話佢自己覺得成為呢個被人憧憬嘅對象，比成為 Prima Star 係更加困難。跟住咧，佢就問咗 Mao 話：Mao 你其實唔係 Mao 你細個嗰陣時，咪話你成日都好憧憬一個舞台劇嘅演員嘅？咁就問佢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咁 Mao 咧就答佢嗰個舞台劇演員已經冇再發展啦，即係已經唔見咗佢啦。咁所以咧，星男嗰陣時先至更加你話灰心又好啊，或者更加打沉佢啊！話果然要成人哋嘅憧憬都係好困難嘅事。但嗰陣時，貓佢係想講啲嘢，但又講唔出口啦，因為自己能力又好啊，或者未有信心去面對翻星男又好啊。而最後喺3年級嗰陣時咁就終於肯面對翻星男嗰樣嘢，話今次我會全力咁樣追住你啊！又或者係我今次唔會再逃避你嗰種耀眼嘅光芒啊！我會一直跟隨住你啊！我會成為你一個 rival 啊，即係你嘅競爭對手啊，又係，所以就先至可以令到星男佢更加放心去展現自己又好啊，或者放低翻自己佢一直以嚟擔心阿 Mao 啊、Minami 又好啊，佢哋喺呢3年入邊好似都冇乜表現啊，或者未揾到佢哋自己嗰個個性又好啊，或者自己追尋偶像嗰個目標又好啊，咁係令到星男係可以放心翻啊！原來真係同我一齊經歷咗3年嘅人啊，佢哋終於咩啊？終於可以有一個集大成嘅結果，或者終於迎來一個美好嘅，又冇話美好嘅，真係迎來一個
圓滿嘅結果啦。喺呢3年，即係終於係可以大家係喺一個 HIF 嘅舞台入邊係可以大家並肩去競爭啊！即係尤其是左邊阿 Minami 嗰句啦，話今次嘅東京 HIF 我會再一次向星藍去挑戰啦，因為佢嗰陣時佢嗰個3年一組嗰個日常劇情，佢都有講過，會唔會係因為自己中意偶像嗰種心情係唔及阿紫巴咩阿貓啊星藍，所以覺得自己係嗰個偶像嗰個目標唔夠明確，所以先至令到佢一直停滯落去咧。但係當然發覺最後梗係唔係啦，原來係有翻嗰個目標啊，即係嗰個目標其實一直都係存在住喺度，只係大家嗰個光芒令到佢直視唔到自己嗰個初心啦。咁所以佢先至會先再講翻，想喺東 HIF 入邊再一次挑戰翻阿星藍會長。即係希望喺呢一次星藍會長係終於係可以用一個競爭者嘅視覺又好啊，心態好面對翻 Minami 嗰種決心。咁所以呢度就係要講翻，其實最主要就係講翻佢一直以嚟星藍同佢成長呢3年嘅一啲同學啊，或者佢嘅朋友啊，佢嘅同級生又好啊，即係原來都係可以有一個大家係共同成長嘅，而唔係只係得星藍自己孤軍作戰嘅。係大家都係，即係大家當然身為前輩，當然係要引領後輩啦。但係原來呢一個道路唔淨止淨係得佢一個嘅，即係阿貓都會啊，Minami 都冇啊，Minami 都會啊，小班咩都會啊。所以就星藍喺呢個3年級即係嘅道路度，唔係佢自己一個孤單作戰又好啊，或者佢唔係自己一個有呢啲煩惱啊。而去到 Saki 線就比較特別啦，嗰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星藍係輸咗 Pre-Master 嘅，就由 Ume 去做咗嘅，但佢做 Top Idol 呢一個目標係冇變到嘅，最後都係成為咗 Top Idol 嘅，只係嗰個契機唔同咗，就係嗰個契機又變成咗星藍係要輸咗，令到佢懊悔嗰樣嘢，即係好似個右手邊咁樣懊悔，就係自己教 Ume 嘅所有嘢都俾佢繼承咗啦。咁當然佢好滿意自己今次 produce 嘅呢一件事情上啦，但係佢身為一個 idol 都係冇辦法放棄，即係佢同佢 fans 嗰10幾年嚟嘅一啲歲月啊，而佢自己身為偶像嗰個餘火都仲喺度，冇辦法放棄偶像，即係好似 Stephy 有句就係講阿 producer 都有同星藍講過嘅，就好慶幸你做 idol 嗰個決心就冇咁樣停止咗落去啊！即係因為佢有講過話想做製作人㗎嘛，但係製作人嗰個份心態始終唔係佢而家最首要嗰樣嘢，最首要嗰樣嘢就係首先自己要成為一個好嘅偶像啦，成為一個人哋可以憧憬嘅偶像。而呢一樣目標就係星藍佢而家係想做嘅嘢，而係多過於做 producer。咁呢個都同 Cotton 呢線一樣啦，咁都係 Saki 佢因為憧憬住星藍，所以佢先走去做偶像嘅。咁呢樣嘢又係令到星藍當刻紅到面晒啦，上台之前。咁所以咧，Saki 線最主要我想講嘅就係、是，咁呢度我講嘅助力其實只係純粹因為 Saki 屋企佢有個 idols 嘅訓練設施，咁就令到星藍佢嗰個所謂嘅數值指標就得以提升啦。我唔知呢個關唔關佢做 top idol 嗰個最主要嘅因素啦。咁當然係關事嘅，即係。我 cap 呢度出嚟咧，我覺得純粹呢度有啲好笑啫。咁講翻最主要就係想講，因為佢呢一段劇情係令我明白到星藍佢唔會因為一次嘅失敗或者放棄就因此而頹廢落嚟啊。佢係會為佢自己嘅不足啊而去懊悔點解自己冇做得咁好啊。佢都有講過自己。喺上台之前見到 Ume 嘅表現，自己已經係心不在焉啦，即係自己當刻唔係一個稱職嘅 idol。咁呢樣嘢就令到我好
你話我欣賞佢又好似唔係，即係點樣講咧？即係佢原來冇睇小到自己一直以嚟佢自己想追求嘅道路啊！如果佢係真係放棄嘅話，咁其實佢大不了都話誒咁阿 Rumi 太勁啦，我都追唔上㗎啦，都係靠大家算啦。但佢冇咁樣做到，而係佢知道自己嗰個好勝心啊，或者佢對 idol 嗰樣嘢唔係睇到咁簡單，因為大家要明白，佢始終佢由細到大，佢最中意嘅就係 idol 啦。咁而佢為咗去成為大家各個人眼中所喜歡嘅 idol，佢又不斷去努力去回應翻大家嘅期待，所以佢先至好強調話同 fans 呢十幾年嘅歲月，就係因為有呢啲 fans 先可以打造到 Prima Stella 十王星藍呢一樣事情或者呢一個人物。即係呢一啲嘢唔係即係得星藍自己單方面去努力，而係 fans 都去提供翻俾星藍嘅一啲期許啊，或者動力啊，所以佢先至咁着緊呢一件事情。即係佢可能佢最後可能再挑戰阿 Rumi，或者可能佢之後嘅劇情都可能係輸嘅，但係起碼佢盡咗自己最大嘅努力，冇因為咁而垂頭喪氣放棄啊，而係佢會繼續去追求翻自己 idol 嗰個餘火，idol 嗰個餘火就係佢唔係淨係得呢半年入邊嘅餘火，而係佢成個之後未來嘅道路嗰個心中嘅迴響都一直持續落去，就係因為佢輸咗呢一件事情上，先更加明白到自己想得到嘅係乜嘢。而去到Tsubame線，雖然佢未出 Step 3啦，但係而家 Step 2，我覺得自己個對星藍嚟講啦，下一個就未係好理想住嘅。個未理想嘅地方係唔係話咩故事寫得唔好，而係星藍佢做 Top Idol 嗰件事暫時未明朗啦。因為咧，最後Tsubame有講過話，我終於可以。你嘅重擔我而家終於可以背負住啦，但星藍咧佢就話如果係交俾Tsubame嘅話咧，咁就冇問題啦。咁呢一句其實都有啲 sad 嘅，我自己覺得，因為好似將所有嘅嘢都託付晒俾阿Tsubame咁，就好似又唔係話佢唔理，但係好似覺得自己好似都唔晒需要喺呢個位置度啦，即係。已經有人係可以明白到呢個心情啦，而呢一個係仲要係佢最信任嘅青梅竹馬啊，Tsubame就更加可以放心。咁所以咧，如果係即係嗱，如果基於呢一度嘅 Conmill 嚟講咧，咁我而家睇翻之後嗰啲劇情咧，就好似呢個係佢哋去修學旅行嗰啲嘅 Conmill 嚟嘅。咁嗰段 Conmill 最後咧，星藍都有講過，如果有乜嘢係可以突破我自己個成長嘅界限，咁嗰個咧就係同我對等嘅一啲競爭對手啦。咁呢一個當然係比較正面嘅一個結局啦嚇，即係喺呢一度嘅呢一個幾乎係好似就嚟一失足成千古恨嘅一個星藍入邊。係一個比較好嘅結局啦，咁而比較唔好嘅結局咧，咁就當然就係好似 Saki Step 咁樣，即係乜都冇晒啦嚇，自己就係僅於一個軀殼咁樣生存落去，咁我當然唔想見到呢啲結局啦嚇，咁但係而家呢啲結局咁陌生嚟，星藍 P 咁樣，當然係要同佢一齊面對，咁所以咧就係啦，咁所以咧究竟之後嘅 Step 3究竟係星藍係會覺醒咗啊，定係星藍覺醒失敗？就好似一沉咗落去咁啊！一經歷咗啲唔好嘅事情，自己就垂頭喪氣啊，振作唔翻起嚟啊！咁就睇下到時官方點樣解讀Tsubame線呢一度啦。咁關於星藍主要世界線嘅一啲講解就去到呢一度啦。咁 Lily 啊、Sumika 啊、China 嗰啲就唔特別抽出嚟講啦，因為始終對星藍個篇幅唔係特別多啦嚇，喺呢三個人入邊。咁而家就可以開始講 HIF 嗰個預想啦。咁但係講呢個預想之前咧，我覺
嗰日咧睇到嗰個消息一出嚟咧，個 visual 嗰張圖咧，心諗咧勁似嗰啲咧 Marvel 電影嗰啲 feel 咧，好似咩 Endgame 咁樣咧，個個人個頭喺晒度啊，跟住然後一啲就打最終 boss 咁樣 feel。我一開頭諗到咧個背影咧又勁鬼似 Face 紅 A 嗰個阿查咁樣啦，就好似咩你能跟上來嘛，即係而家好似全部人都好似咧要跟住星南嘅步伐咁樣嘅星南有講啊，你們能跟上來嘛？你們能打到一番星嗎？咁樣跟住我又心諗，好似呢個背影咧，又好似唔知邊度見過。跟住咧，我 friend 咧就喺下面 send 咗個 Twitter 咧，就同我講：呢個係呢個咩一模一樣啊？唔係，不能説像，只能説一模一樣。參在冇粒星啊，幾好笑啊！呢啲嘢。即係關於嗰張 visual 圖咧，都有啲嘢可以講嘅，因為星南佢呢一度咧，嗰個牛仔帽咧，跟住我琴日做翻啲 research 咧，就醒起呢啲西部牛仔帽咧，其實咪真係好鬼似 Saki 嘅 Steph 嗰件衫。咁參咗 Saki 咧，佢冇嗰頂牛仔帽，如果唔係咧，真係成個啲西部牛仔造型啦。但我喺度諗翻咧，其實咧佢呢啲靴咧。其實都官方都做得幾仔細嘅，即係例如呢一啲，我唔記得呢啲係咪真係俾嗰啲人咧容易着嗰個抽手嗰啲嘢咧，等佢哋可以容易着。跟住然後咧呢啲 V 字嗰啲 detail 位咧又係方便佢着翻啊，跟住啲鞋跟嗰啲嘢又唔好似特登好似星南嗰種咁高，因為你要騎埋要卡住咗個位，所以佢就要點到即止，即係就唔可以太高，亦都唔可以太矮嘅。所以我覺得官方佢喺做呢啲衣服嘅考察都幾仔細嘅。咁三本 P 佢都有自己講過啦，話呢一個其實都係 Saki 跟翻。佢一開頭係講噴嘅，跟住噴咧就好似個要素好似未夠強烈，所以就再加啲西部牛仔嘅風格落去，就令成件事即係符合翻 Saki Step 嗰首歌啦，Violet Flower 啦，即係更加嗰啲咩啊，更加狂野自由啊，更加自由奔放。所以我覺得真係呢啲都可以俾翻個 credit 官方喺呢啲做考察嘅都幾仔細，即係例如啲流蘇呢啲嘢啊。或者佢都有特別講明呢個 jacket 係，我唔記得咗佢係特別指明係唔知邊啲外套啊，佢有 reference 翻，但我一時唔記得咗啦。咁佢有考察翻呢啲嘢嘅，咁所以我覺得官方呢啲好用心啊，即係唔係講緊 Saki 啦，個個都係咁啦，甚至之後嘅 Ume 我都好中意佢嗰個服裝嗰個解讀嘅。好，咁終於可以講下自己對 HIF 嘅一啲期許啊，一啲預想啦。咁大家睇咗段 P 都知道，星南佢嗰個最終 boss 嗰個 feel 好重啦嚇，喺張 visual 圖都睇到啦，即係個個都好似要打倒佢咁樣，打倒實王星南咁樣啦。咁嗰個星南入邊佢嗰個 previous slogan 都有講過嘅，話咩冬季 HIF 我哋要再鬥一次啊！咁呢一句其實都係節錄翻星南佢 Step 3最後佢嗰度都係有 cap 翻呢一度嘅，即係好似我右手咁樣講啦。其實即係同一段嚟嘅啫。我聽咗幾次咧，應該都真係喺呢一度 cap 翻過嚟，冇話特別重錄乜嘢。我自己聽上去係有個分別，就係呢度好明顯你 feel 到咧，佢應該因為佢咧一開頭講呢句之前咧，佢好似嗰啲咪咁樣咧，即係啲學校廣播咁嘅。咁我唔知佢會唔會係講呢一句係用廣播嘅形式講啦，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喺 Saki 係輸咗。咁如果佢喺個舞台度講呢啲嘢，就應該唔係話冇可能嘅，不過好似有啲奇怪咁咯。咁如果喺學校講，就成件事就好似比較順理成章啲啦，比較合理啲啦。咁所以而家就嗰個當然可能而家未所有人即係阿 Miss 茲啊，佢都士巴咩啊，佢哋都仲未而家阿 Ume 都係啦，而家呢個時間啲入邊都仲係未有 Step 3嘅。但暫時我哋睇落咧，就算星南輸咗咧，佢都係會成為 Top Idol 嘅。但佢係咪星南係咪要做一番星咧？呢個就唔係一個必然結果嚟嘅。但
應該話佢成為 top idol 呢一件事情已經係大過一番星啦。咁所以又唔係話做一番星唔重要，但係暫時喺 Don't HIF 入邊，我哋可以知道 top idol 而家佢哋係挑戰緊嘅係一個 top idol，而唔係單純只一個初星學員嘅一番星咁簡單。咁所以嗰個 boss feel 先可以營造翻 boss 嗰個感覺啊嘛，星男嗰種 boss 嗰種感覺。咁當然佢呢個只係一個，咁可能嗰隻係 visual 圖嚟嘅啫，可能實質上其實個個都係 boss 嚟呢一度。咁呢啲我哋到時先算啦。起碼呢張 visual 圖俾我嘅感覺係咁啦。咁而家講嗰個真係佢舉辦 Don't HIF 可以有幾個面向嘅。咁當然最簡單嘅就當然只係純粹競爭一番星啦。咁我當然覺得官方唔會只係咁簡單，純粹講一班人只係想搶一個頭銜啦。咁呢如果咁樣搞到咁就有啲 low 啦，成件事情。咁呢一個喺 Step 3嘅星男入邊，其實或者呢一個將一番星成為 top idol 嘅代名詞啊，或者將 HIF 誕生成為 top idol 呢個舞台，喺星男嘅 Step 3入邊，應該咁講啦，星男嘅世界線入邊已經係做咗啦，但暫時就其他世界線嘅話咧，就暫時未見到呢一樣事情係發生嘅。咁睇下官方會唔會再將呢兩個嘢撚翻落去 Don't HIF 入邊講啦。咁之後就呢個 Top Idol 入邊嘅嘉年華，因為咧其實講翻星男佢 Step 1，其實佢嗰個定期公演咧，其實佢都已經有邀請啲 Top Idol 同佢一齊上去表演㗎啦。咁睇下咧，會唔會到時 Don't HIF 都成為一個 Top Idol 嘅一個嘉年華又好啊，即係大家嗰啲咩嗰啲叫做咩流行經典50年嗰啲咧，即係好似嗰啲老人台啲流行經典50年咧，即係大家即係個個上去嘅都係 top idol 嚟㗎啦。咁大家咧就一齊喺度咩啊？以歌會友係以歌會友啊！大家一齊透過 HIF 呢個舞台就大家以歌會友啦嚇，就所有 top idol 咧都會喺呢度一齊去唱歌啊，一齊表演啊，跟住然後咧就大家比拼下邊個 fans 多啲啊咁樣。咁當然呢個就係將初星學員成為培育頂級偶像嘅指標，就係而家星男佢之後星男世界線入邊佢需要做嘅事情啦，就係睇下可唔可以透過即係呢一個成日都稱佢哋為黃金世代啊嘛，咁就睇下呢一班黃金世代可唔可以改變而家 HIF 嗰個格局啦，或者嗰個指標性有啦，即係可唔可以更加面向世界性，或者嗰個認受性更加高，就俾人覺得即係喺初星學員讀過書嘅咧，就係 top idol 嚟㗎啦。即係就算你只係一個普通學生，但都咩啊？個指標都同其他學校唔同嘅，即係你好似有啲咩你喺名校讀過書，你就名校讀過書嗰啲感覺啦嚇。總之就係令到初星學員成為一個top idol 嘅重中之重啊，即係龍頭大佬咁嘅款啊，咁啊睇下官方會點樣寫落去。之後就講下我對星男喺 Don't HIF 入邊嘅結局嘅一啲睇法啊，或者有咩期待啊又好啦。咁我又分咗5個走向嘅。咁第一個走向當然係最理想啦，贏咗 HIF 啦。跟住就實現晒所有嘅願望啦。咁呢個願望當然係唔淨止包括於將初星學員打造成為頂級偶像搖籃嘅一件事情上啦，而係佢直頭佢而家所 produce 緊嘅 idol，甚至乎成個初星學員嘅學生入邊，都係可以俾公眾知道佢哋係有成為 top idol 嘅潛質、top idol 嘅實力。因為佢 Step 3咧有講過，雖然佢培育咗好似咩啊、Cotone 啊、China 呢啲咁好嘅偶像啊，甚至佢哋係其實可以同 top idol 去較量又好啊，但冇一個好嘅平台俾佢哋去發揮佢哋自己嘅實力啊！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因為一個學校佢始終嗰個暴露嗰個公眾嘅視野係有限嘅。
咁所以佢就好懊悔呢件事，咁就睇下會唔會佢喺東 HIF 就可以將個舞台係可以直頭延伸到去職業 idol 嗰度，或者好似頭先講，好似推向世界星，即係令到初星學員，即係大家講起初星學員，自然就同 top idol 呢個字又掛鈎，咁就睇下星男做唔做到呢樣嘢啦。而講新目標呢一樣嘢，其實好簡單咁講，其實就係睇下佢會唔會星男去到其他事務所啊，或者佢自己100鋪嗰度啊，就發掘一啲新嘅可能性啊，或者可能因為你始終喺學年做偶像嗰個眼光係有限，甚至乎可能有人覺得，其實你都係學生嚟嘅啫，你呢啲做偶像都係玩下嘅啫，即係你點同嗰啲職業偶像比？即係我覺得星男佢係唔會俾人想人哋覺得佢有咁嘅睇法嘅，所以就係要出去闖啊，即係出去闖去揾自己做偶像，除咗係要成為。當然係要成為top idol 呢件事啦，而係除咗 top idol 入邊，你仲有啲乜嘢係透過偶像去揾到啊？或者自己嘅一啲新嘅可能性啊？會唔會喺離開咗個校園之後係會揾到咧？或者會唔會有啲經歷係以前係學校係冇辦法俾到嘅咧？咁呢啲係我會之後想睇嘅劇情啦。咁之後就去到第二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咧都係 HIF 贏咗嘅，但係就只係完成咗部分嘅目標，或者佢可以咧完成晒所有目標都得嘅。但係咧佢就繼續留翻喺學校入邊。咁點解要留翻喺學校入邊咧？咁就當然你可以好官方嘅説法就話，當然唔想呢啲咁有。好似有用價值，有錢咪即係啲咁好嘅偶像啦，就當然唔想因為一啲事情就離開咗啦，就好似冇呢個人存在過咁啦嚇。簡單啲講，就好似冇呢個人存在咁咧，就要當然係要留翻喺度啦。星男咁，你仲有大學噶嘛？咁大學咪可以我哋初星學員去整個大學部俾你咯。十王大手之力，正要整個大學部嘅偶像科咁咧，星男咧又可以同翻啲後輩一齊協和下希啊，又可以繼續一齊競爭又好啊，或者可能之後有啲新嘅人入咗嚟啦，星男又可以有溝佢哋話你想做 top idol 嗎？我可以教你喎，咁樣嗰啲，咁呢啲都係啲學員嗰啲學員嘅先至會發生到嘅嘢啦。呢啲都係咁睇下官方佢係會係邊個取向啦。不過我都覺得官方應該係比較偏向星男係會繼續留喺學校入邊嘅，因為始終如果你要真係寫到職業偶像嘅話，咁就好多嘢好多嘢可以寫㗎，就變咗其他家咁樣㗎啦。咁就個獨特性可能就冇咗啦。可能官方覺得咁就都係留翻喺學校咯。我自己覺得咁，當然我比較偏向係想呢一度啦嚇。當然係想星男去真正嘅職業事務所啦。呢個係我最想睇到嘅嘢啦嚇。咁中間呢一度就係講 HIF 輸咗啦，咁但係都可以將自己嘅嘢放心交俾後輩啦，即係自己嘅重擔係可以終於透過自己最後一次喺學校嘅 HIF 就將成件事功德圓滿啦。咁呢度當然就唔係話好似 Step 2遲翻咩嗰種情況啦，就交晒俾佢之後，咁自己可能就個價值就冇咗啊，得翻個空殼咁樣，咁就唔係嘅，因為始終做偶像呢一個最單純嘅理念啊，都一直支撐住佢嘅，就唔會因為自己佢嗰個 Prima Stella 嗰樣嘢有啊，或者 Top Idol 嗰樣嘢冇咗啊，交咗俾後輩而就令到佢唔會因為咁樣而唔再做偶像咯。咁所以呢一個中間嘅結局，其實我覺得都幾又唔係100%肯定嘅，但都幾大機會係除咗星男線以外嘅一個走向咯。即係就將一啲嘢就傳承俾後輩啊，好似 IMAX 咁樣啊，即係
即係前人做嘅事情，而家就輪到後人去接棒啦，就將嗰個夢想啊，嗰種憧憬一直承傳落去，咁都好 IMAX 嗰個好主要嗰個理念啦嚇，呢一度都咁去到呢一度咧，呢度就個結局就係 HIF 輸咗，咁就再鬥過，咁呢度其實真係冇乜嘢講呢度，咁因為始終初星學園有講過就係一個互相競爭嘅舞台啊，嗰種競爭心好強啊，咁所以不過我覺得如果咁樣寫就有啲狗尾續貂啦，咁就官方就應該唔會用呢個取向啦。如果咁樣再寫就真係太重複啦啲嘢。咁去到最後咧，呢一個結局當然係我最唔想睇嘅結局啦，就係偶像隱退，即係得翻個人就係得翻個殼。咁我覺得官方應該唔會咁樣要逼我食胃藥，要俾我睇呢個結局㗎，應該唔會呢個走向嘅。不過呢個係我最壞嘅打算啦，但如果真係到時出咁都冇辦法啦，都欣然接受啦。咁有呢個結局冇問題嘅，不過要睇下入邊啲描寫係點樣咯。如果你描寫得好嘅，咁當然呢啲係一個更加好嘅成長契機俾星男去面對啦，即係有更加多嘅面向俾我睇到啦，就好似 Saki Stephy 咁樣有唔同嘅諗法啊，或者佢一啲自己嘅理念上嘅衝突啊，都可以係因為呢一次佢自己跌入咗個困局，而係我哋嘅星男 P 可以喺呢度睇到，原來阿星男咪就係得呢種面向嘅，原來佢都可以有一啲垂頭喪氣嘅時候啊，或者就算垂頭喪氣都好啊，佢都會唔會因為咁而放棄啊？會更加想去努力去追求一啲嘢啊！咁睇下到時官方喺呢5個結局入邊咧，咁就睇下會揀邊一個啦。咁當然可以唔係呢5個結局都得啦嚇。咁去到最後咧，我哋就可以總結下咧，星男佢 HIF 完咗之後咧，就有啲咩事可以做啦。咁當然首當其衝就畢業 live 啦嚇，呢個係我第一個諗到嘅嘢啦。畢業 live 呢啲嘢一定會搞啦，呢一啲嘢就3年級生嘅畢業 live，當然又係一個嘉年華或者歡送我哋嘅前輩啊，呢啲嘢都係好緊要啦嚇，喺一個學園入邊。咁咧之後咧就睇下會唔會做100鋪嘅候補生啦，因為佢哋好呢度其實簡單啲講咧，就好似 Miles Stephy 個狀況，即係你可以繼續喺初星學園做住學生嘅先嘅，但你都可以同時體會做事務所嘅工作，咁你睇下兩邊並行嘅一個存在嚟嘅。咁當然有一個最直接啦，就係直接入100鋪或者入其他事務所啦，就即係咩啊？大家可以喺隻 game 度兩邊遊走啊，又可以返事務所，又可以去初星學園啦。即係你咧喺一隻 game 入邊咧，你身為製作人身份咧，你可以去唔同地方咁樣啦嚇。咁就但係如果咁樣睇下會唔會官方咁樣寫咯？因為如果咁樣嘅話咧，我唔知點解會唔會咧，即係寫 game 嗰啲咧，會唔會有個阻力咁樣又好啊？或者可能要投放嘅資源可能又去成倍啊，或者已經可能個 budget 唔係嗰回事啦嚇，咁就睇下官方會唔會咁樣做咯。呢個其實都係我第三個 point，呢個都係我想喺學 master 入邊睇下會唔會呈現到嘅一樣嘢啦。因為尤其是佢哋有961啦嚇，咁961呢啲就睇下會唔會直頭係事務所，即係100鋪事務所同961鋪大家一齊對冚啊！咁睇下會唔會有呢啲嘢發生啦。咁之後咧就係可能星男咧就暫時放低去做偶像嗰樣嘢，就用佢緊嘅時間就全力做 producer 嘅工作啦。即係佢可能唔單止淨係 produce 開佢 produce 嗰陣啦，可能都試下埋其他人啊，可能發掘佢哋更加多嘅可能性。咁係咯，因為其實初星學園都係一個好好嘅舞台，去俾阿星男去試下自己啲
蒲雕手段嘅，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個性嘅 idol 啊，好多嘅後輩啊，俾佢做嗰啲咩試刀石啊，所以係一個喺佢真係成為一個製作人之前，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俾佢試下培育唔同嘅偶像啦。咁當然咧，呢一個就係十王大手之力啊！十王大手之力夾硬加個大學偶像科，咁以星男嘅個性咁都唔難去理解呢件事啦。咁佢星男 Step Two 都夾硬將 NIA 嗰個規則都夾硬改咗啦。咁夾硬加個大學偶像科，應該對佢嚟講都唔係一件難事嚟嘅。咁最後咧，呢度就比較咩邪道啊！入極券幫初星學員提供升級包，咁大家有玩開 IMAX 都知道，咁9一不嬲都係不嬲都係對家嘅升級包嘅嘛，即係咧你一同阿91對冚咗之後咧，咁你做咩？嗰啲成長曲線突然間直線飆升啊！咁就睇下星男會唔會入極月，跟住然後就咩啊？即係好似咩嗰啲咩對決咁樣咧，即係宿更加變咩？嗰啲宿命對決，即係好似咧原先同你嗰啲少年熱血漫畫咧，同你 friend 開啲人咧，突然間走咗啊，跟住咧唔知去咗邊度深山修行之後咧，跟住咧就叫咗佢個徒弟翻嚟啊，砌低翻嚟咁樣嗰啲，咁就睇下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啊？咁今日大致上講嘅都差唔多啦，即係同大家吹完水啊，或者你可能你當呢條片聽個人喺度鳩噏又好啊，聽個人化風又好啊。咁或者可能當消磨時間又好啊，咁都係咯，即係俾大家知道而家星男喺各個世界線上係已經發生緊咩事，又或者佢可能會喺之後東京 Live 有啲乜嘢嘅表現，當呢條片係一個預習功課又好啊，或者課前導讀又好啊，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之後睇東京 Live 可能就更加容易啲。去投入翻個劇情啊，咁樣咯，咁就今日大致上係咁啦，咁拜拜。